呢條片會簡單講下減少浪費同回收廢物嘅重要性，仲會輕輕帶出循環經濟嘅概念。我哋會透過兩位同事 Michelle 同 Michael 嘅對話，介紹減少廢物 waste reduction 及回收廢物 waste recycling 嘅重要性。Michelle 係一間商業辦公大樓嘅設施管理助理， Michael 係同一間公司嘅環境經理。Michael，我啱啱睇咗篇新聞講香港嘅堆填區問題，你覺得可以點樣解決啊？ Michelle， 係啊，垃圾管理對於香港呢啲大城市嚟講係一個好大挑戰，地方細，人又多，令問題更加複雜。為咗應對呢個問題，香港政府推出嘅香港資源循環藍圖2035願景係減廢、資源循環、零堆填。佢哋訂立咗一啲策略、目標同措施，希望可以改善垃圾問題。直到2035年要達成呢啲目標，我哋真係要加把勁，推動減廢同回收。點解減少垃圾咁重要呢？減少廢物可以減低對環境嘅影響，節省資源同減少污染，幫助香港創造可持續嘅未來。廢物回收有咩好處？回收廢物可以將廢物轉化為可重用嘅產品，減少對原材料嘅需求，同埋減少送去堆填區嘅廢物量，對環境保護非常重要。Michelle， 你聽過循環經濟未啊？ Michael， 咩係循環經濟？循環經濟透過維修、回收、再利用同埋再生產，令資源可以持續流通，減少浪費並提升效率，打破取用、製造、拋棄嘅線性經濟模式，邁向更可持續嘅未來。喺大自然中，好容易揾到循環經濟嘅例子，例如水生生態系統。小魚食水生植物，大魚食小魚，死去嘅魚同植物分解，釋放養分返落水，水生植物吸收養分再生長。生態系統本身就係一個完美嘅循環機制，充分利用資源，減少浪費，正好展現咗循環經濟嘅概念。你可以再詳細咁解釋下循環經濟嗎？循環經濟有三大原則。減量化 reduction， 意思就係盡量用少嘅原料同能源去達到想要嘅生產或者消費目的，從源頭就開始節約資源同減少污染。好似喺產品生產上，會將產品設計得細啲、輕啲，產品包裝就唔好搞到嘅豪華浪費，簡簡單單就得啦。再利用就係要讓產品同包裝容器可以不斷重複用，保持原來嘅模樣去用多幾次，盡量延長佢哋嘅使用時間。比如設計產品嗰陣，就考慮設計得耐用嘅，唔好用一次性嘅產品。Cycle 資源化 recycle， 即係話喺產品用過之後，唔好當佢哋係垃圾，要將佢哋變做可以再利用嘅資源。有兩種情況，一種叫原級再循環，就係用廢品去整返同一類型嘅新產品。另一種叫次級再循環，就係將廢品變成其他產品嘅原料。有冇更多例子可以講下？有，譬如有香港飲食集團同農莊合作回收餐前廚餘，例如芒果皮、豆渣、咖啡渣同蛋殼，轉化成酵素，用咗加強土壤營養、預防害蟲、種出零農藥、零化肥嘅農產品。如果你有興趣想知多啲，我稍後可以 send 咗佢哋嘅網站連結俾你。日常生活中有非常多例子，你可以睇下租借時裝同快時尚嘅分別。不如我哋傾下點樣減少產生廢物啦。我哋可以避免使用一次性物品，選擇可重用產品，實踐有意識嘅消費、捐贈或出售唔需要嘅物品。Michelle， 咁你識唔識點樣做好回收啊？ Michael， 我哋要將可回收材料同不可回收材料分開，遵守本地回收指引，參與社區回收計劃，教育其他人回收嘅好處，並鼓勵其他人積極參與回收計劃。Michelle， 你講得啱啊。Michelle， 我有嘅 tips 俾你，買咗之前唔好衝動決定，仔細考慮係咪真係需要嗰件物品。如果需要，揾咗設計更好、更耐用嘅產品，優先選擇用低碳排放嘅產品，選擇有模組化設計嘅產品，可以容易更換壞咗嘅零件，延長使用壽命。用緊嘅產品，試下維修，唔好即刻抌到買新嘅。
唔需要產品嘅時候，考慮送俾有需要嘅人或者捐出去。揾方法將物品改造成其他可用嘅嘢，時刻尋找重用同回收嘅機會。大家一齊努力，我哋一定可以令世界變得更好。多謝收睇，如果你鍾意呢類影片，記住俾個 like、share 同訂閱呢個頻道。